如果嗰日好彩啦，就可以上去甲板嗰度行1個鐘嘅。咁其實真係一日23個小時都屈喺間房嗰度。其實佢哋而家根本消磨緊佢哋嘅耐性啦。早幾日之前呢，我媽咪呢係有症狀出現過嘅。咁佢係發高燒啦，有咳啦，周身骨痛啦，少少即係唞氣唔係咁順咁。咁但係佢哋一路都話我哋真係安排唔到醫生，因為船上面嘅醫生唔多啦，同埋船上面其實好多人唔舒服。咁後尾呢，醫生呢就打咗個電話上房嗰度同我媽咪問診，咁就俾咗啲退燒藥同埋消炎藥，我媽咪叫佢自己食。俾藥係第3日夜晚先俾藥。我好想我媽咪去做一個測試，因為我爹哋呢就係長期病患嚟嘅。咁我好驚佢哋會交叉感染啦。我爸爸呢就係要食好多藥啦，都係啲老人病啦。咁其實較早前佢已經係食晒自己帶去嘅嗰啲心臟藥啊、血壓高啊、膽固醇啊、糖尿病嗰啲藥，每日嗰個數字係不斷上升啦。同埋以我所知，其實架船係有大量嘅人係未做測試㗎。以我所知，我諗大概仲有3000人係未做測試，即係一日23個小時都屈喺間房嗰度。咁我爹哋媽咪係住有窗嘅房，但係就冇露台嘅，冇一啲新鮮嘅空氣嘅。咁架船入面嘅冷氣啊、抽風系統啊、佢哋個沖廁嗰個系統都令到我好擔心，即係佢哋會再受感染啊。